假如我係一個遊客，我嚟到廣州玩得好開心，永慶坊啲景點我影咗好多靚相，突然肚餓，咁42蚊我都接受到嘅。早知咧先同我嚟呢度食啦，大意咗，心急咗。南信啊，你睇幾滿腸幾滿洋菜燉陳腎，18蚊一位嘅喎。又或者紫薑炆鴨啦，38，我見到最貴嘅豉汁蒸白鱔啦，78，價錢合理啊！可以翻嚟試下。入咗嚟呢度，真係俾呢個畫面震撼咗。我之前成日都話天光墟咧，即係天光就收工嗰啲墟咧，諗唔到中午呢個時段咧咁多人喎，嗬！ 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係中午嘅1點半，我所在位置係松桂路啊。咁咧喺我後邊就係西城都會啦，即係黃沙地鐵站。喺我左手邊咧就係永慶坊啦。今集影片係比較特殊嘅，咁係我要滿足3位觀眾嘅願望，去拍攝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。咁同以往一樣啦，我一個人拍攝，咁我而家都係未食嘢嘅。咁不過咧喺食嘢之前咧，我先同大家做一個旅遊推薦先。喺面前就係黃沙地鐵站 B 出口。如果大家想去永慶坊嘅話，最快用交通工具嘅方法就係黃沙地鐵站1號線嚟㗎。B 出口啊，仲有6號線，唔好意思。B 出口出嚟，咁樣過去，嗰度就係永慶坊㗎啦。最快就係呢個方法。咁我而家咧就梗係先去食嘢先啦。講翻點解要過嚟呢邊拍攝，先頭亦都講過啦。有幾位觀眾想我滿足佢嘅要求，過嚟呢邊揾佢哋曾經住過地方。其中有一位咧，就係要我去揾恩寧路吉祥坊裏邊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永慶坊咪恩寧路咯，嗬。所以我哋先食啲嘢先啦。既然我係一個人，咁我梗係去揾啲新派啲嘅餐廳啦。咁而且咧，大家睇見啊，好似面前呢啲咁咧，湛記啊，食湛江雞都坐到咁啦。我一個人點食咧？咁所以就去永慶坊。我記得有幾間咧都係袋咗落袋，好耐未試過嘅。咁喺黃沙地鐵站出嚟咧，去永慶坊亦都唔需要我再多講，幾方便。我而家行緊呢條路，前邊就已經係永慶坊㗎啦。即使我諗各位觀眾係遊客咁計一下，推住行李都唔會太辛苦嘅啫。甚至乎有啲觀眾啊，佢話：翻到嚟永慶坊，佢 book 咗裏邊嗰個酒店喎，打車都唔使㗎啦。地鐵站出嚟 B 出口，記住 B 出口啊嚇，一直咁樣行係啊。而且咧喺西城都會啊領展商場裏邊咧係會有好清晰嘅指引嘅，同埋個商場其實幾大嘅。喺地鐵站行過去 B 出口咧，唔會太遠，都係有指引嘅啫。其實琴晚我哋已經想嚟永慶坊嘅，只不過咧擔心落雨啊，所以走咗去龍津路。因為點解咧？喺呢條影片拍攝之前嘅一晚咧，其實就係萬聖節啦。咁啊太太咧就講啊，無論上下九也好，永慶坊也好，都係非常熱鬧嘅。再嚟呢度咧就有啲自助嘅糖水鋪喎。我係咪應該買一杯？我係好想買椰汁飲嘅，咁擺得喺裏邊嘅，梗係凍㗎啦。咦，楊枝甘露都有喎，8蚊嘅喎。椰汁香芋西米露全場均一價8蚊啊！椰奶雪燕、清爽班蘭凍，全部都有喎。我楊枝甘露都冇椰汁嘅。當你掃描完之後咧，撳8蚊，咁咧就支付微信。咁佢咧掃完你個樣，咁應該就會開門㗎啦，係咪嘅咧？係喎，楊枝甘露咧，咁又方便㗎喎，同埋好生意喎，就係經過呢啲鋪頭，仲要咁喎，15蚊2杯添喎，咁大杯喎，冰凍㗎喎，好唔好飲都冇所謂啦，應該都好飲吧？又 OK 嘅喎，8蚊啊，大家記住。咁啊，拎住呢杯嘢，咁啊行入去永慶坊，慢慢行，幾過癮嘅。咁同埋咧，唔知點解啊？啱先我喺西城都會出嚟咧，都多遊客嘅喎。必須要講清楚，今日係一個星期一，星期一的中午
大家咧翻工嘅咧最冇精神呢個時候啦。遊客咧亦都有部分可能佢哋係會週末過嚟玩，咁啊可能佢哋嚟自好遠嘅地方咧，咁仲繼續玩多2日，咁啊再嚟啊！前邊呢個我已經多次提及過啦，就係佢好似係2蚊一次嘅。就不能隨上隨落嘅小巴咯，咁佢係會經過永慶坊呢度嘅。至於鏡頭嘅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就係上下九啦。咁啊喺黃沙地鐵站出嚟嗱，呢度啊啱先我喺呢度行過嚟，一路咁樣轉過嚟和平西路好似喺嗰度松桂路冇錯啦。咁啊一直往前行就可以去到上下九。咁啊行下永慶坊，行下上下九，幾好嘅噃。咁如果大家咧唔慣呢啲啊，仲可以嚟呢度啊，蓮香樓咁啊，價錢當然係貴啲㗎啦嚇，大多數都係2字頭啦。我見到有啲都係16蚊嘅 double 咯價錢。正如我先頭所講咧，其實都係真係有好多遊客嘅，咁而且咧有部分啊仲係本地客，因為我聽見佢嗰啲粵語咧係同我呢啲係冇乜分別嘅啫，咁應該就係本地客嚟嘅。所以咧翻到嚟廣州遊玩啊，其實幾時嚟永慶坊都唔怕嘅。尤其咧，如果你係好唔中意墟墟冚冚好多人嗰種感覺咧，中午嚟啦都幾好啊！餐廳又會開齊門，同埋仲有呢幾日咧，因為琴日落完雨啦，嗰啲冷空氣啊嚟到齊晒啦，咁唔會好熱啊，好涼爽，好似而家咧先頭先係啊，我哋喺地鐵站出嚟嘅時候咧。好猛太陽啊，但係唔覺得熱咯。至於我中午咧，我打算喺呢度食啦。其實我經過好多次㗎啦啊，呢個雲吞麵啊，遊客最愛的雲吞麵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呢個叫細蓉雲吞麵牛雜，專家真正牛腩廣州雲吞麵。咁我試過牛腩麵啦，坐喺戶外食呢度。嗱，我啊點好餐，我嘅嘢食都到咗啦。咁好多時候咧，我老婆啊會話我，佢話你自己一個人出去拍嗰啲餐廳咧，唔識揀，又貴又唔好食啊。咁啊貴我就肯定啊想試多啲唔同嘅嘢啊嘛。咁啊呢度咧就真貴啦，我都未食過咁貴嘅牛腩撈麵嘅。哇，冇錯，42蚊一份。嗱，我啊未試過喺香港食牛腩麵㗎嚇，究竟香港係咪有咁嘅價錢咧？我知道最出名嗰間咧有數字嗰間咧成嚿水嘅嚇，咁啊不過佢收港紙啊，人哋呢度收人民幣。咁佢係有一兜一碟麵咁啊牛腩睇得出應該都係雪藏㗎啦。不過牛腩雪藏冇乜所謂嘅，同埋一兜湯咯嗬。咁啊，價錢貴就唔係佢嘅問題，我嘅問題，同埋人哋咁近旅遊區喎，即係佢係唔會諗到一個即係廣州人嚟食噶嘛。咁價錢貴，究竟味道又如何咧？我試下先啦嚇。究竟同我哋廣州人捐窿捐罅去食嗰啲牛腩麵又有冇咩唔同咧？除咗價錢，正常咯，係啊，唔算好肥嘅牛腩，肥啲我接受到啦，肥啲會冇咁韌咯。不過好在喎，佢啲麵又幾好食喎，係啊，真幾好食嘅喎嚇。假如我係一個遊客，我嚟到廣州玩得好開心，永慶坊啲景點我影咗好多靚相，突然肚餓，咁42蚊我都接受到嘅。記住我係一個遊客，我嚟到我又唔知大眾麵館喺邊，我又接受唔到大眾麵館嗰啲環境啦嚇。坐喺呢度望住永慶坊咁，其實都幾好嘅嚇。食飽又可以去永慶坊行。大佬啊，如果我係一個遊客嘅話，我去到大眾麵館食完，我唔識路㗎啦，係咪？食麵咧，我淨係講麵啊嚇。嗰啲麵咧煮完之後咧，因為可能佢真係夠幼啊，銀絲呢種啊，所以咧佢唔會帶住好多水分喺上邊，就唔會話撈完之後咧下邊就有一汪水嘅，係冇嘅。咁最起碼老細係知道應該要點樣做好呢件事情，然之後咧下邊嗰啲汁啊，腩汁啊，又唔會話用得好廉價嗰種感覺㗎，又幾好嘅。就要諗住個價錢啦嚇。但牛腩咧就呢嚿會唔會好啲咧？
呢個好啲，呢個肥啲啊，佢冇咁韌啊，係啊，嗱，我食飽飽，大家睇上個店。其實如果你望佢嘅價錢咧，其實做得幾好喎。佢牛腩用得幾靚喎。食完之後咧，有嗰啲油脂喺你個嘴唇嗰種嘅，唔係話即係雪藏咗好耐唔掂嗰種嘅。咁唔好記得個價錢啦。咁好啦，揾翻觀眾要揾嘅地方。觀眾要揾嘅地方係吉祥坊44號。其實呢度就係吉祥坊1號啦。咁呢度咧已經變成一個展館嚟㗎啦。嗱，講清楚先，揾唔揾到44號咧？我覺得機會不是太大嘅，因為咧整個永慶坊咧就將嗰啲吉祥坊啊各種嗰啲咧就全部收編咗啊。咁可能會係對面，我真係斷估㗎咋，我哋過對面睇下啦。與此同時，因為呢度係冇又唔係，與此同時，因為呢度咧已經變咗個旅遊區啊，一個旅遊景點啊，咁所以啲門牌咧其實都幾亂嘅，係啊。我打算喺呢個方向行過去，喺對面嗰度睇下，係啦，就喺呢度過去。我估應該就喺對面嘅嚇，即係諗唔到咧揾屋揾到嚟咧，永慶坊係有以前觀眾曾經住過嘅地方嚟嘅。咁面前呢一堆咧都唔排除有可能係㗎，因為呢啲咧都仲係民居，咁但係有部分咧就已經係冇人住，佢可能租咗出去，用作嗰啲叫做做咖啡店啊，又或者永慶坊呢個運營商咧租用咗佢啊，或者買咗佢用嚟做啲文創嘅東西啦嚇，好似面前呢啲屋咁咧係好有歷史嘅，但係嗰度唔知過唔過得到去。秉承住以往咧，就算揾唔到，我都喺附近行下嘅宗旨咧，我決定都梗係喺附近行嘅啫。呢度我見到係寫住多寶坊喎嚇，咁會唔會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咧？呢度裏邊行唔行到嘅咧？即係嚟永慶坊嚟得多，萬萬都諗唔到係會有呢啲咁嘅地方嘅喎嚇，過去睇下先。但唔係喎，我睇過啦。再往先頭嗰個方向行咧，已經係多寶坊噶啦。咁應該係唔啱，係要過翻嚟永慶坊裏邊呢度先啱嘅。我哋再睇多次啊！嗱，先頭我哋經過嗰個整到好靚嘅就叫吉祥坊1號啦嚇，應該就係呢一棟樓面前呢一棟樓。咁我打算咧就喺呢度過翻去。喺對面呢一度行下，睇下呢一堆屋有冇可能係咁。如果冇嘅話，因為44號係一個比較大嘅門牌嚟嘅。如果都冇嘅咧，咁可能真係好有可能，因為永慶坊改造嘅時候啊，已經拆遷咗㗎啦。又睇下呢度啊，呢度應該都係多寶坊嚟嘅，係啦，冇錯，呢度仲係寫住多寶坊嘅。同觀眾以前住嘅時候咧，即使間屋仲喺度都好啊，應該變化都好大嘅。而家全部變晒嗰啲，好似我哋先頭食嘅嗰啲餐廳咁咯。首先講下路牌先，我見到面前呢度叫做安土街，咁啊變成一個飲咖啡嘅地方啦。隔離呢度快餐店我就睇唔到，不過不得不提外邊就係恩寧路。好，再次確認過呢度都係安土街。咁整個永慶坊呢啲全部都係叫安土街嘅。我諗應該唔係呢邊，我會翻去嗰個方向嘅。鏡頭嘅正前方就係先頭我去食遊客雲吞麵嘅地方啦。咁我咧就打算喺呢度出翻去，就再睇多一次，睇下揾唔揾到門牌。咁如果冇咧，極有理由相信咧，其實已經係冇咗㗎啦，呢個地方即係俾佢哋呢個永慶坊變成一個旅遊景點啦。呢度等我睇下睇唔睇到路牌啊？如果要推測嘅話，最後希望咧應該喺呢一堆嘅，已經變成咁啦。咁同埋之前亦都有觀眾同我講過其實呢度一路行翻出去咧，就係以前金星戲院嘅地方。呢度已經變成呢個荔灣城市記憶館啦。咁我就梗係不必入去啦。再嚟真係多遊客㗎，佢哋係好中意影相。哇！呢個 pose 幾誘人，係咪？翻呢邊
呢度變成一個賣公仔嘅地方嚟嘅。咁我嘗試喺呢度行入去，睇下有冇揾到最後的希望。前邊咧嗰啲屋咧睇上去似嘅喎，就係呢度啦。唔係喎，呢度咪就係我先頭話冇行過嗰條路咯，同埋睇唔到路牌。再嚟呢度叫做大地新街，咁我行到盡頭啦嚇。同埋喺呢條路外邊平行嘅就係恩寧路啦。咁啊，希望正如之前所講啊，就算揾唔到咧，都四圍行下，睇下滿足下觀眾的願望，睇下佢以前曾經住過地方啦。呢度大地新街。好啦，永慶坊裏邊行過啦，相信觀眾係並唔會滿意我俾到佢呢個答案嘅。咁啊，兜兜轉轉咧，我哋竟然又嚟翻寶華路喎。面前就係寶華路啦，原來有條咁嘅小路嘅，都唔知算唔算有得着㗎嚇。咁啊，接落嚟下一個地方，我哋會去往文昌北路嘅。文昌北路我打算經過第10號路嗰度過去嘅。咁啊，又睇下今日嘅上下九係點，因為影片開始嘅時候都講過啦，話因為萬聖節啊，好熱鬧喎。咁而家應該就唔熱鬧㗎啦嚇，要玩都係琴晚玩㗎啦。咁同埋正如先頭所講，其實真多遊客喎，完全超出我想象喎，係咪？有好多都係遊客嚟嘅喎，星期一喎，中午喎，唔知道大家仲記唔記得疫情嗰陣係咩樣㗎？兩邊啲鋪頭咧關得就關，租咗都唔開，嗰啲燈油火蠟都唔想俾啊，嗰種咁嘅感覺。至於依家咧就都係有吉鋪咯，不多啊，起碼都有8到9成嘅租出率㗎啦，係啊。因為咧，始終啊呢度近永慶坊啊，同埋咧近地鐵站啊，所以咧都幾熱鬧，甚至乎仲熱鬧過先頭我哋行黃沙地鐵站出嚟嘅時候咧，經過嗰個松桂路啊，行下你又會見到咧有外國嘅遊客啦，先頭相信大家都見到唔少啦，又有講普通話嘅遊客啦，又會有旅遊巴經過啦，咁樣對於廣州嚟講係件好事嘅，因為咧終於變成一個旅遊城市啦，咁啊係呢度先至係咁多遊客嘅啫。早知咧，先同我嚟呢度食啦，大意咗，心急咗。南信啊，你睇幾滿場，幾滿座，又或者前邊食雲吞麵都好啊。所以咧，大家翻到嚟千祈就唔好似我咁心急啦。咁我哋繼續往前行，仲有大概都10零分鐘先至去到文昌北路嘅，即係喺廣州酒家嗰個位置咧。我嚟到文昌路啊，同埋上下九啊10號路呢個交界位啊嚇，諗到咁熱鬧，而且不單如此，仲有餐廳新開張廣府海鮮酒家，應該都係做遊客生意嘅，幾旺喎。咁啊，我哋唔繼續往上下九個方向行過去啦，我哋喺呢度行過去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廣州酒家，哇，拆到通晒喎。係喎，喺呢度望到喎，即係裏邊嗰個大嘅水池都拆埋咯喎。咁我望到後邊嗰條街喎，文昌大街應該係我估嚇，你睇下，咁樣嘅喎。咁好啦，我哋繼續沿住呢個方向行過去，呢度往北行就可以去到文昌北路。觀眾要揾嘅地方係叫做
誒建隆大街佢係有寫地址出嚟嘅，建隆大街17號，咁啊相信應該能夠揾到吧嚇。熱鬧啊，同1年之前呢度對比真係爭好遠啊！當時我都經常過嚟呢邊拍攝嘅，該封嘅封得晒就封啦。呢度行入去應該就已經係文昌大街啦，如果我冇記錯啊。同埋咧，一路行過去仲有文昌小學嘅，不過好似而家個名咧已經改咗啦。咁啊，對面我記得都有一間好出名嘅餐廳嘅，咁係嗰個叫做向群嘅其中一間分店，大概喺個茶葉嗰2個字閃下嗰度咯。不過咧就坐得逼仄啲咯，始終呢度係文昌路，咁啊文昌路都係咁噶啦嚇，唔會話有好大嘅餐廳，最大咪就係廣州酒家咯。嗱，睇下呢度啊，全年節假日訂咗喎，咁啊肯定係細噶啦，都係嗰句啦。再嚟係午市11點到2點，晚市5點到夜晚9點，咁啊價格又唔算話好離譜喎。西洋菜燉陳腎18蚊一位嘅喎，又或者紫薑炆鴨啦38，我見到最貴嘅豉汁蒸白鱔啦78，價錢合理啊，可以翻嚟試下。未食飯你咧，咪做乜嘢啊？做到冇啊，今日冇啊，冇腳啊！咁喺地圖上軟件上邊咧，我已經揾到呢個建隆大街4號樓噶啦。嗱，通常我哋揾屋咧，好怕呢種啊，咩4號樓咁咧，佢唔係門牌號碼，咁啊希望啊唔會因為咁樣而搞到揾唔到啊嚇。喺呢度行過去仲需要10分鐘。咁啱又同大家講下喺老城區停車嘅狀況啦。大家睇下呢條街係咪冇嗰啲車亂停亂放？前邊嗰部唔算啦，前邊嗰部落客嘅啫。呢度寫住上下九公共智能停車場，咁通常咧有公共呢幾個字咧，價格都唔會話極昂貴嘅。佢封頂係16蚊，譬如而家呢度有部車出緊嚟呢度咧，就係啦，係16蚊1小時嘅。咁如果你幸運嘅話咧，運氣好嘅話咧，係可以喺隔離呢啲咁樣臨時停車，10蚊1小時。佢哋最大唔同，除咗價錢以外咧，呢啲係每15分鐘計一次嘅。咁如果你係停好短時間嘅，可能真係15分鐘就走得㗎啦。咁你又唔想停喺路邊俾人抄牌喎，停入去你俾4蚊計得，上有半個鐘頭。咁佢仲有免費時段㗎嘛，係咪？但係至於左手邊呢啲咧就唔同啦。雖然佢單價係比較平，但係咧佢一起標就係10蚊啊。無論你停咗3分鐘、5分鐘都係10蚊。同埋佢哋呢啲停車咧，都係會掃到你個車牌，然之後用微信啊或者支付寶收錢嘅。咁我都證實過㗎啦，無論係邊種都好咧，只要你有 WeChat Pay 咧，Hong Kong 嗰個咧都係可以俾得到錢嘅。但係有時候咧，可能有啲停車場啊未更新嗰套系統啊，佢未必認到香港車牌啊。呢度咧就要同佢哋講翻聲啦。咁啊至於你入站嘅時候留意一下咯，就得㗎啦。佢會寫住你個車牌上面，有時候咧佢會認錯嘅，譬如可能係幾個英文字母，咁啊香港車牌嘅英文字母㗎嘛。咁佢可能未必認到，包括我自己嘅車牌都係啊。咁我哋廣州車牌前邊係個粵字嚟㗎嘛。我試過上次去到應該係肇慶啊，佢同我認咗係渝啊，即係河南省咁解嘅。只不過當時咧，我哋因為係住客嚟㗎，所以走唔理啦，咁解嘅啫。一定要睇清楚。嚟仲有一種咧，好似面前呢啲咁，哇！點解啲車停晒上人行道嘅？咁唔得喎，其實唔係嘅，佢哋呢個地方咧係呢棟大廈所擁有㗎。咁啊，前邊你見唔見有綠色衫嗰個阿叔啊？佢就喺度登記緊車牌，用人手嚟登記嘅。咁啊睇到係幾多錢啦？
計翻個時間啦，咁佢咪收錢咯，係咪？但係有個問題係咧，佢哋係唔會接受WeChat Pay HK 嘅嚇，係俾唔到錢嘅。咁啊，我建議俾現金啦，係啊。咁同埋通常喺老城區呢啲停車位唔會太平嘅咋嚇，可能佢頂籠都係收到16蚊嘅啫，唔會再貴。除非喺天河區嗰啲另外申請嗰啲就唔講啦，嗰啲好誇張嘅。咁啊，同埋仲有喺路邊咧，市政收費㗎，有一種咪錶咧，佢最貴可以1個鐘頭收到你好似20幾蚊㗎，嗰啲就叫你個目的咧係想你即停即走，佢一日要收300幾蚊啊，好貴啊！咁啊，大家停車一定要留意啦。同埋呢啲停車場係你唔俾錢啊，梗係唔會俾你走啊。市政嗰啲咧，佢會發條信息俾你個手提電話，話俾你聽你要俾錢，如果唔係下次係可以好嚴重㗎。咁我諗咧，同呢個世界上好多地方一樣，你見到呢個 P 字咧，就表明係有停車位㗎啦。我哋繼續行啦，唔好再咁囉嗦。終於經過北越，我哋又翻到嚟文昌北路啦。咁啊，見到咧上邊啲樹木咁茂盛，又或者咁多呢啲古玩嘅地方咧，就已經知道係文昌北路。每一次經過我都會講下佢嘅，又喺度修緊路啦。今次好似整好咗啦嚇。上次有一次咧，我經過啊，咁咧影響到人哋嗰啲整路工人嘅工程喎，哇！俾人鬧到鬼咁啊，好鬼惡㗎。咁啊建隆大街咧喺對面馬路嘅，我哋一路行一路講。那個啊，嗱好啦，經過數分鐘嘅步行咧，我嚟到呢度啦。咁咧極有理由咧，根據地圖顯示啊，喺呢度行入嘅係4號樓，唔係17號樓。我入咗嚟睇咗先，咁啊同埋最緊要都係咁啦，先揾下門牌先啦。舊嘅喎，呢度啲屋，你睇下，咁啊有可能真係未拆嘅喎。我面前見到係河溪通津西幾個字嘅，哇！即係繼續往前行先，繼續往前行，可能會喺前邊嘅。喂，呢度係咩地方咧？其實就係之前咧曾經經過話天光墟賣古玩街嗰啲地方嚟嘅，咁啊全部擺滿呢啲古玩啊、木雕啊，呢邊係有啲銅嘅器皿啊、香爐啊、石咁嘅，咁啊同埋一個好消息咧，就係我左邊已經見到建隆大街6號啦。咁17號我睇下前邊係咪，同埋右邊呢度嚇，同樣都仲係河溪通津嘅。好消息就係左邊已經見到建隆大街10號，希望單數門牌號碼可以揾到。我估睇下會唔會喺前邊行過去啊？咦，同之前去應該係大河路嗰度嗰啲咧差唔多嘅喎，都係呢啲賣玉器嘅喎。我哋喺呢度行過去揾唔揾到啊？咁你先嗱，我見到啦，建隆大街係1號，我見到。咁我估睇下繼續往前行會唔會有？咁如果係啱嘅話咧，極有理由相信就係面前呢一棟建築物。希望揾到啦，等我睇下門牌先。我見到對面已經係3號嚟㗎啦。17號應該就再往前行少少吧，又或者喺前邊嗰啲類似平房呢一個方向嘅。咁同埋大家睇下條路，其實都幾闊喎。而家我唔知道以前條路係咪有咁闊嘅啊？可能改建咗、擴闊咗，唔出奇喎。全部都係賣呢啲古董古玩嘅鋪頭啦。呢度係9號，我見到。我哋係繼續兜圈，見到面前已經係11號，我見到呢度。咁啊，17號我估會唔會係前邊呢個位置？去到再講啦，11號都揾到，應該機會都好大㗎啦嚇。咁啊，同先嚟一樣啦嚇，全部都係呢啲鋪頭。哇，成行成市啊，幾厲害！終於揾到啦嚇，完全正確啦，就係呢一度。我企上啲先，係一棟住宅樓嚟嘅，咁啊8層樓高嘅，樓下咧全部都係呢一種商鋪。15號同17號係連埋一齊，一個門口上即係先頭呢位靚女上去嘅地方。將鏡頭望上上邊咧，應該大家都見到全部都有防盜網，同埋咧幾奇離嘅喎。
佢係幾棟樓連埋一齊嘅。先頭咧我就喺外邊咁樣兜圈啦，呢度就係建隆大街，幾企理喎嚇。同埋下邊咧有個托育中心，即係應該係幼兒園吧嚇。再望下上邊，咁啊應該觀眾以前曾經喺呢度住過㗎啦，而家就變成這個樣子，咁幾好啊嚇，夠熱鬧啊！希望觀眾可以滿足得到我呢個俾佢嘅答案啦，應該好滿足㗎啦。咁啊今日咧話説有3位觀眾嘅要求要滿足嘅，咁啊最後一個我哋翻去中山七路經綸大街，亦都會經過大河路嘅，咁啊就喺前邊嘅。就係前邊呢度啦，等我睇下路牌先。咁喺呢度咧一路行翻出去中山七路惠城花園啊，嗰個唔係中山七路啊，惠城花園就會經過嘅，應該就喺呢度穿過去就係大河路嘅嚟㗎啦。因為我記得以前呢度仲係有個豬仔墟啊，好似係叫呢個名嘅。咁啊同樣咧附近啊好多嗰啲賣古玩啊嗰啲，其實大多數都係由呢個大河路呢度興起啊。話説咧當時喺康王路嘅時候咧要挖路㗎嘛，挖咗好多古玩出嚟，據說咁咧亦都會有好多識貨之人專門過嚟執靚嘢，咁啊執下咧就變成呢度係一個集散地。咁至於當時挖到嘅古玩，而家仲有幾多剩，又或者而家有幾多係賣緊當時嘅古玩咧？咁即使我唔識都好啦，估都估到其實應該係冇乜嘅啫。原本諗住咧借路行嘅我咧，諗唔到入咗嚟呢度，真係俾呢個畫面震撼咗。我之前成日都話天光墟咧，即係天光就收工嗰啲墟咧，諗唔到中午呢個時段咧咁多人喎嚇，仲多人過去永慶坊啊嚇，有好多愛好者咧就嚟到呢度揀佢哋嘅心頭好㗎啦。咁啊幾熱鬧，哇！又有好多玉石啦，嗰啲古舊嘅東西啦。每一次經過咧，一次多人過一次喎。我仲以為今日冇人添，幾勁。咁至於我咧，就只能行翻呢度啦，就唔經大河路出翻去啦。可能嗰邊更多人啦。繼續往前行就已經係我哋上一集經過嘅龍津路市場。我哋過咗市場先啦，去到中山七路再同大家慢慢講。經過不遠，我哋又翻嚟龍津東路啊！之前咧有觀眾就跟住我哋嘅鏡頭咧去過前邊有間好舊嘅茶樓，寫叫咩名我唔記得咗。突然間老點路，即係上邊咧有一唱粵曲嗰種啊。咁原來咧喺呢條街度咧都有好多。譬如面前呢一度咧有如順德私房菜，咁咧係有人唱粵曲嘅，而家就喺度表演中啦。嗰啲老賊咧睇得好高興啊！好，我而家終於記得前邊啦！榮華樓，榮華樓亦都係會有嗰啲唱粵曲、睇粵曲嘅地方嘅。不過有個大問題，我覺得都唔算小問題。裏邊咧，哇，煙霧瀰漫，係啊，甚至乎可能係我去過咁多餐廳裏邊咧最犀利嘅一個地方。係啊，嗰啲人就係為咗咁樣而去嗰度嘅啫。揾翻觀眾住過嘅地方，應該喺呢度入去吧？冇錯，完全正確，就係呢度啦。呢度咧就叫歐家園嚇。咁喺呢度行入去咧，兜兜轉轉，其實就去到一個觀眾要揾嘅地方啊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我已經揾到佢附近嘅地址啦。咧就係呢個花店啊。咁啊，好近嘅啫。相信今次可以
圓到觀眾嘅要求啦嚇。觀眾要揾嘅咧係經綸大街23號地下。我哋一路行一路講，咦，原來呢度都有個市場嘅喎，不過佢係室內呢種嘅，就喺先頭咧，我哋聽人唱粵曲嗰棟樓隔離。咁啊，作為一個室內市場嚟講咧，睇上去都幾大喎，係嘛？唔係啊，講錯，唔係好大嘅，冇乜戶外部分嘅，同埋裏邊都係嗰啲平房居多嘅，除咗右邊呢個叫做發達旗牌啊，龍津玉器城呢度係比較高嘅住宅樓嚟嘅啫嚇。我哋繼續行，大概仲有。終於嚟到呢度，哇！呢條路名得嘅叫新會街嘅。咁啊，地圖顯示咧就喺呢度轉過去嘅。我一轉翻出去咧，直行應該就會到㗎啦。咦？呢度勁喎，有好多屋都有加裝電梯喎，同埋咧整條荔灣區都係喺度整路中嘅。咁呢度我行緊嘅就叫紫雲街，哇！好窄喎條路。呢啲路咧下邊有青石磚同埋啲踩單車過得到嘅。都係呢一種平房咁啊，有啲係改造中嘅。前邊呢度叫啟明里，咁熟嘅呢個名嚇，可能近中山七路吧，應該同老婆係行過嘅。紫雲一巷咁啊，再行前少少應該就會到得到嘅經綸大街。按地圖指示應該喺呢度轉過去嘅，但係睇上去又唔似喎。等我睇下先，呢度仲係紫雲三巷喎，會唔會我行錯地方咧？可能係另外一邊唔啱。冇錯，我根據地圖顯示應該喺呢度行過去，睇下啱唔啱先。呢個就係長庚里啦。睇下咪掘頭咧都錯嘅，係紫雲街呢度都係。哇！呢度嗰啲路咧真係彎彎曲曲啊，仲難行過咧翻到去西關嗰度邊。咁其實係嘅，呢度咧已經算係荔灣區啦。一過翻去中山六路、中山七路交界嗰度咧，先至係越秀嚟㗎。呢度都仲係長庚里，喺前邊應該繼續往前行，大路轉右。終於嚟到呢度，根據地圖顯示應該就係呢度，往右轉吧。冇錯啦，行完條龍塘大街，終於經綸大街，咁啊再往前行應該就啱噶啦。咁我估咧應該喺左邊嘅建築物嚟嘅，因為右邊咧係單數啊，左邊先至係雙數。唔好意思，觀眾揾嘅係23號，應該係單數先啱嘅。咁啊，我見到呢度已經係39號噶啦。好，咁我相信已經揾到啦，因為我見到前邊呢個門牌咧已經係25號噶啦。咁23號，冇錯，就係呢度啦，有人住嘅喎。嗱，我哋慢慢行過就算啦。裏邊似係一個髮廊嚟嘅噃嚇，係喎，我整花嘅花店嚟嘅，咪就係呢度咯。先頭我話揾到個花店就係呢個花店，經綸大街23號之一。咁我哋將鏡頭 pan 上去望上邊睇下嚇，2層樓高嘅噃，上邊係有加裝，哇3層添嘅噃，上邊後邊嗰度啊幾靚嘅噃。喂，呢度都係23號啊，當然我唔知道觀眾以前曾經係住左邊定右邊啦。咁啊同荔灣啊、越秀啊好多舊屋一樣啊，都係一個門牌就幾個門口嘅，一邊花店，一邊住屋。
哇嗱，再換個角度睇下呢條巷啦，窄㗎，真窄㗎，車應該入唔得到嘅。就算入到都係好吃力嗰種嘅，即係4個轆嗰種啊嚇。咁單車就肯定入到啦。但係地下咧有樣嘢我唔係好中意嘅，佢係將嗰啲青石磚咧全部拆晒，變成而家我哋面前見到一種咧唔會等我有呢種磚嘅。好啦，今日影片亦都到呢度為止啦。相信幾位觀眾應該都滿意我俾到佢哋嘅答案啦。除咗第一位，冇辦法啦，始終變咗永慶坊嚇住嘅地方，曾經住嘅地方已經唔係以前咁嘅樣噶啦。後邊幾位應該都可以滿足得到嘅。咁好啦，今日影片到呢度結束。各位觀眾如果有想我幫你揾你曾經住嘅地方嘅話，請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，我會盡量集中埋一齊先至去嘅。因為經常可能同太太要外出，又或者等一等啦，好快會拍攝嘅啫。下集見啦，拜拜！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，拜。